Hell yeah or no？ 哇，有蝴蝶喺度，今次等下先。OK， 好，冇諗住。好啦，Hell yeah or no 咧係我其中一個成日都會用嘅工具啦，去幫我去諗下嚟緊有啲機會或者有啲嘢我做或者唔做嗰陣時候要落個決定嘅。咁顧名思義啦，就係當嗰一樣嘢嚟到我嘅時候，我停一停去諗一諗，咦我個感覺係點樣嘅咧？如果係一種好興奮，立即 yes， 哇 hell yeah 嘅話，咁唔使諗啦，即刻剔佢嚟做，因為呢樣嘢係應該帶俾你最多嘅興奮嘅感覺嘅。咁應該就係你其實喺內心入面都會好想做嘅一件事情。咁而反之啦，如果冇呢一種感覺嘅嘢，即係可能要諗下我做唔做啊，猶豫下，我不如過2日先回啦咁樣。呢啲咧咁通常可能就係一個 no 嘅 signal 啦。咁呢一個工具啦，我覺得會係比較啱你有好多嘢做緊啦，你有好多 priorities 你要去照顧嗰陣時候啦。咁樣咧你就需要有一個好簡單，唔好諗咁多嘢，唔好嘥你嘅 energy 嘅一個 decision making 嘅 method 去做呢件事。咁我覺得 hell yeah or no 就係呢個狀態，好好幫到手去即刻知道 OK 唔要推咗佢。咁一樣咧都係一種工具嚟嘅，唔會話係所有情況所有人都會啱嘅。咁如果你係喺一個啱啱出嚟做嘢冇耐，或者係啱啱喺一個新嘅地方去嘗試做一啲嘢嘅時候，咁其實應該係有啲咩嚟到都即刻做咯。有錢冇錢做，總之係有關嘢學到嘢嘅一個 chance， 識到人嘅 chance， 可以去嘗試到俾我多啲試錯機會嘅 chance， go ahead做咗佢。咁呢個就會係對應住 hell yeah or no， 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可能我就會用其他工具去幫我去諗究竟做唔做一件事啦。